大家好，歡迎返嚟拍遊記，我係柏柏。今日會同大家行呢一條城門水塘嘅泮塘徑，入到嚟已經見到好靚嘅城門百千層隧道，行出少少仲可以去呢一個水浸百千層嘅美景，打卡打到大家手都軟啊！最後會登上呢一個起好冇幾耐嘅響日台觀景台，從此居高臨下觀看水塘嘅地點呢又多一個啦。呢條咁靚咁值得嚟嘅路線，大家都嚟走一轉啦。咁要嚟到呢度嘅方法都好簡單嘅啫，照用你嘅方法去到荃灣港鐵站，喺 B 出口出咗之後，右手邊會有一條行人天橋，一直沿行人天橋嘅方向走到尾，走到尾之後，左手邊會有一條樓梯，呢一條樓梯一路行直至到落到地面，然後向前行一小段會見到有個中電嘅設施。喺呢個位置轉右手邊，一路沿享和街嘅方向行多少少，直至見到享和街呢一個路牌。右手邊會有一個小巴總站，我哋要搭呢架小巴82號，落車嘅位置就係總站城門水塘。落咗車之後會見到正前方有一條上斜嘅樓梯，寫住城門泮塘徑，呢個就係今日嘅入口啦。Hello， 歡迎返嚟拍遊記，我係柏柏啊。今日咧同大家行呢一段城門水塘嘅橫塘泮塘徑。咁啊，呢個泮塘徑咧都比較新發展過嚟啦，因為上年嘅10月左右咧，佢就起咗個新嘅響日台咧，就俾大家去觀賞下呢個城門水塘嘅景色啊。咁佢起咗咁耐啦，一直都想揾個日子過嚟，但係咧都仲未排到。咁啊，琴晚打開呢一個 HK Hiking App 嗰個 app 啦，就喺度睇下究竟可以行啲咩山啊。咁一睇就見到，哇！原來嗰條路線擺咗度好耐咧，都仲未去行。咁今日就的起心肝咧，就嚟呢邊啦，去睇下嗰個新起嘅響日台究竟有幾咁靚。咁而家啱啱上咗呢一個樓梯咧，都係行緊呢一啲環繞住呢個城門水塘嘅路嚟嘅啫。咁啊，呢個應該係自然教育徑嘅其中一部分啦。咁啊，呢一段路線咧都好靚噶啦，嗰個風景。咁雖然今日天陰陰啦，咁但係已經係呢個禮拜咧，天氣應該最好嗰日嚟噶啦。咁就而家就去睇下究竟呢條路線嗰個風景有幾咁靚啦。而家一直咧都係行緊呢一種嘅泥沙路嘅啫，就唔會話太過難咯。咁右手邊啦，見到一條分支路咧，應該就可以出去睇到少少呢一個水塘嘅全貌嘅。咁今日嘅水位都唔算特別高啦。咁其實咧呢幾日都落咗幾日嘅毛毛雨啊。咁啊，睇下一陣嗰個壩嗰個位會唔會有多啲水可以俾大家見到。咁但係呢個就係城門水塘嘅面貌啦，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噶啦。對於城門水塘，咁啊，城門水塘呢個位置其實都嚟過好多次啦，但係每一次咧都係一啲唔同嘅地方。咁啊，呢個位置咧完全可以媲美呢個西灣嘅西灣亭啦。咁啊，四通八達到不得之了啊！咁就所以呢個地方大家唔陌生，但係可能就未必會花好多時間去橫塘咯。咁所以特登今日咧就嚟睇下呢一個新起嘅景點啊！好，喺呢條菠蘿壩自然教育徑上咗嚟之後咧，繼續向右手邊直去啦，駁翻呢一條石屎路段嘅。咁下一個景點咧，過咗呢一個5號牆嗰邊咧，就應該係城門水塘最出名嘅百千層啦。咁啊，睇下有幾咁氣勢啊！嗰啲百千層。好，過咗5號牆之後咧，就係呢一啲映入眼簾嘅百千層隧道啊。非常之有氣勢啊，好似喺嗰啲外國啊，或者係電影嘅場面先會見得到啊！好靚啊！呢個百千層隧道果然係，呢個絕對係一個打卡嘅勝地啊！不過一個人就打唔到卡啦，咁啊，大家下次嚟可以細心喺度欣賞下呢一個咁有氣勢嘅百千層隧道啦。
我離開咗呢一個白千層隧道之後呢，右手邊會有一個牌寫住水半千層啦，咁係可以再行出去少少呢，睇下嗰個水浸白千層嘅美景嘅。咁當然啦，係要個水位夠啦，咁先睇到嗰個水浸白千層。但係否則嘅話咧，呢個位啊，其實可以行到出去呢，更近距離見到個水塘啦，同埋啲白千層，都有好多人影婚紗相啊，或者喺度捕捉其他呢一個湖景嘅一個地方嚟嘅。咁啊，見到行過呢啲少少嘅木橋呢，就已經見到呢個非常之靚嘅打卡位啊！一覽無遺，仲有少少白千層喺度做大家嘅陪襯添。咁喺呢個水半千層嘅位置呢，再行過少少啦，都可以再落多幾級呢，可以更近距離咁樣見到嗰個水塘嘅。不過就要睇住啦，有啲位置，因為其實都係一啲樹根嚟嘅啫，咁就要小心啲落啦。咁啊，白千層啲樹皮呢，其實係好有特色地好腍嘅，咁啊係比較特別嘅一棵樹啦，亦都非常之高啊，好參天大樹嘅感覺。咁我一落到嚟呢個位置呢，側邊就係呢一個水塘邊啦。咁啊，個水位就超級唔高啦，所以大家先可以落到咁低嘅啫。咁啊，所以呢個位置呢，落完雨嚟又有另一個水位嘅感受啦。冇太多水位呢，又可以更近距離見到水塘邊。咁啊，自己揀個適合嘅天氣呢，就可以嚟睇睇啊。咁我上翻嚟呢，係因為我見到離遠有隻馬騮 BB， 咁啊，費事同佢眼碰眼啊！我上翻啲安全啲嘅位置先。咁其實呢個城門水塘都真係有好多馬騮圍繞住啊！咁我之前喺金山嗰邊呢，就更加多添。咁啊，千祈唔好攞嘢食出嚟。上次我喺金山嗰邊呢，要食嘢呢，都係要揾人睇水，肯定係冇馬騮喺隔離呢，先咁咬一啖擺翻落口，擺翻落袋。咁啊，所以要小心啲啊，費事佢哋搶嘢。OK， 咁啊，睇埋另一邊嘅景色啦。呢個位置真係相當靚，有人喺度露營添啊！咁啊，另一邊就係咁樣啦。OK， 非常之靚啊！呢度。OK， 離開咗呢個白千層美景之後呢，又再沿翻原本嘅石屎路段繼續行啦。咁其實呢一段嘅橫塘呢，都係非常之舒服嘅路線嚟噶啦。咁都好適合呢個一家大細一齊嚟啊，帶埋狗狗嚟都一樣冇問題。因為個路況其實都好多都係石屎路啦。咁啊，亦都係算係平坦。咁啊，樓梯級就有幾步嘅，咁當然都會有少少啦，就唔會係全部都係呢個平路。咁但係都係一啲可以處理到嘅路線啦。咁都係非常之舒服嘅一段路徑。咁同埋你都見到好多呢個樹蔭圍住啊，咁所以呢個晴天陰天啦都冇問題啦。好似今日咁樣陰陰地咧，好涼爽。咁啊，夏天如果係晴天嘅話啦，都有樹蔭罩住，咁所以呢段路線呢，都係非常之適合一家大細嚟嘅好嘅郊遊路線嚟嘅。咁我哋而家就圍住呢個城門水塘呢，繼續行啦。過咗呢一個6號牆之後呢，會迎嚟呢一個非常之靚嘅大城石間下游位置啊！咁係喺呢一條橋上邊啦，就可以睇到。咁啊，啲水落咗啲雨之後呢，都頗為清澈，非常之靚。咁啊，大城石間都係一條好出名嘅石間嚟噶啦，夏天嘅時候應該好多人會嚟嘅。咁啊，唔好錯過呢個位置啦。咁有啲人應該可以落埋去嗰啲石嗰度呢，就行入少少啦，可以影一影相。咁但係因為落咗雨又跣一跣啊，咁一個人又費事再做埋啲危險嘢啊。咁啊，如果好天光爽地嚟嘅話呢，都可以去嗰度睇一睇嗰個咁靚嘅大城石間啦。咁好啦，我哋繼續呢去前行啦。咁啊，一路都係一啲石屎馬路嚟。咁啊，其實半塘徑去到一陣嘅位置啦，係可以選擇行呢個石屎路啦，或者係呢一個近塘邊一啲嘅泥路，咁就可以自己選擇啦。
我嚟到呢個位置有個分叉路口啦，咁前面都有個指示啦。如果係直去嘅話呢，就係上鉛礦坳嘅位置。咁我哋要去呢，就係呢一邊右手邊啦，即係水塘主壩嘅方向嘅。咁呢度落咗之後呢，都係繼續直去啦。咁會過前邊嘅嗰個橋位，咁個橋位嘅石澗呢，就係呢個草城石澗嚟嘅。哇！前面呢棵花咁靚嘅，莫非又係吊鐘王？應該係啦，見到非常之紅啊！早幾日先帶大家去呢一個沙田排頭坑嗰邊就睇咗呢一個吊鐘王，咁果然係同一個地理位置啊，差唔多附近都見到一棵好靚嘅樹。咁啊，呢排大家都係趕住去睇呢個吊鐘花係咪？咁啊，希望大家影到啲靚相啦，因為都好多人一齊逼噶啦，應該。嗱，咁呢個就係草城石澗嘅位置啦，不過就冇頭先大城石澗咁靚，好多草罩住晒。行行下嚟到呢個位置，右手邊見到呢一個半閒亭啦，然之後咧直望呢度咧有條小路咧落樓梯級落去咧，係一個好似大草原咁樣嘅景色。咁啊，再加少少可以見到嗰個水塘。咁呢個位置都幾靚。我諗如果係大水嘅日子咧，呢度應該會浸晒。咁而家今日乾咧，乾乾地啦，都唔算好乾噶啦。咁啊，可以落去影下相啊！呢個位置都幾靚。咁啊，暫時冇乜人啦，非常好。大家見到前面有一個好似草原咁樣嘅位置啦，跟住再伴隨住少少嘅塘景。咁啊，呢個位其實我嚟野餐啊嗰啲都幾好，即係當然係冇馬騮嘅情況下啦。有馬騮我諗你真係要同佢鬥快，如果唔係俾佢搶晒嘢食，你都搞唔掂。哇！呢個位好靚喎，好有嗰啲外國嗰啲草原嘅感覺啊，超級寧靜啊！再落去底下睇睇先，好寧靜啊！呢個位置得自己一個嘅時候，呢個就真係嗰個點樣用錢都買唔到嘅環境，嗰個感覺非常之靚，非常建議大家觀眾朋友嚟呢度享受下人生，或者同3、5知己啊、屋企人啊嚟呢度野下餐啊都係唔錯。咁而家其實落緊呢個毛毛雨，但係都嗰個感覺仲更加特別啊！即係落住毛毛雨，自己一個人喺呢個草原上邊感受大自然，係好舒服、好療愈嘅一樣嘢嚟。咁好啦，我哋完翻呢個嚟嘅路咧，上翻去繼續我哋嘅旅程。咁頭先嚟嘅路上咧，都見到好多一啲介紹嘅牌啦。咁啊，因為一開始我哋咪話行嗰條自然教育徑啦，咁係叫菠蘿壩。咁啊，其實我唔知大家有冇諗過點解要叫菠蘿壩啦。咁頭先嗰啲資訊牌嗰度咧，咁我就見到有啲資訊，就話原本呢個位咧叫城門老圍啦。咁嗰啲居民咧就係種呢一個禾稻同埋菠蘿為生嘅。咁但係應該佢哋好似17世紀喺唔知邊個位置咧就落咗嚟呢個位。咁啊，1928年嘅時候咧，就政府因為要即係興建呢度啦，咁就將佢哋咧就遷徙咗去錦田嗰邊嘅地方。咁我估啦，應該係因為佢哋以前喺呢個位種菠蘿啊，咁所以咧呢個位置叫菠蘿壩。咁啊，原來冥冥中有啲名係真係會有一啲歷史嘅淵源，真係有啲嘢咧係唔睇唔知。咁啊，其實有時放慢腳步可以睇下呢啲資訊嘢咧，都係一個幾好嘅。即係學習嘅一個方法啦。咁我而家行咗一條捷徑上翻嚟，咁我原本係可以行翻嚟嘅樓梯級上嚟嘅，即係喺嗰個前邊嗰邊位置應該有條樓梯。咁我啱啱就抄咗呢條小徑落上翻嚟，咁啊都唔係太崎嶇嘅啫，係可能有啲濕啊嗰啲咁樣。咁我建議大家喺翻嗰個樓梯嗰邊上嚟。咁好啦，我哋繼續向住右手邊嘅方向咧，去我哋跟住嘅路啦。OK， 上完斜路之後咧，會見到呢度有個指示牌啦，寫住呢個城門緩跑徑嘅。咁咧，如果係想環塘邊咧，可以喺呢個位置咧就落去，咁就會係行呢個衛奕信徑嘅路段啦。但係因為我哋今日去一個響日台咧，就要再行多一段呢個石屎路咧，咁就上去嗰個響日台嗰邊嘅。
咁啊，但係最後其實之後啦，落翻嚟咧都會駁翻呢一段衛奕信徑嘅7段。咁啊，早少少想橫塘唔想特別上響日台嘅朋友咧，可以喺呢一度落去。咁啊，如果想上去睇埋咧，就跟住呢一個石屎路段行多一段啦，去到呢一個13號牆嗰個位置咧，咁就可以轉出去嗰個台嗰度啦。上完嗰個斜路嚟到呢度有個三叉路口啦，咁啊左手邊啦就上針山，咁直去咧就係去呢一個城門主壩。咁要上響日台咧，就行右手邊呢一條啦。咁呢個位置啦都會有個指示牌啦，寫住去呢一個響日台嘅。咁啊仲有少少呢一個斜路要上一上啊。咁啱啱喺嗰個草地好靚嗰度咧，嚟到呢個位置都要上一段嘅石屎斜路啊。咁啊，話到明觀景台啦，咁都要上啲斜路嘅。如果唔係喺個水塘邊擺喺度平路，咁啊有咩觀景好睇咧？咁啊，所以都要用啲腳骨力啊，上一上去呢個高地，咁先可以睇到呢個響日台有幾靚啊！咁啊，少少啦，最難嘅路段嚟㗎啦。咁啊，上到嚟呢個位置，應該個風景咧係可以值回票價嘅。咁雖然今日個天真係麻麻，咁啊，咪揾個風和日麗啲嘅日子再嚟咯。OK， 咁啊，超出少少啦，應該差唔多到啦。上到前面呢個亭咧，唔係呢個亭啊，響日台仲要向前面行多300零米。嗰個亭就好似係六角形嘅，咁啊唔好以為右手邊啱啱呢個係咧，咁就錯過咗嗰個再靚啲嘅響日台啊。咁呢度都係落緊呢一種木梯啦。咁啊，呢啲據說應該都係打風之後呢一個政府部門整出嚟，即係用嗰啲冧咗樹嘅樹木去做啊。咁啊，同千景台嗰個千島湖清景台嗰個原理一樣啦，都係好好利用翻嗰啲摧殘咗嘅樹木啊。咁稍稍前面咧都見到呢一個開揚嘅景觀啦，撇除大霧，咁啊風和日麗嚟咧，肯定係靚。咁呢個位咧，去前面睇到應該有個叫做少少嘅千島湖咁嘅感覺啦。咁啊，睇下有幾咁似啦。啊，未到響日台都見到右手邊一個水塘嘅景色啊。咁我哋頭先啱啱就喺下邊嗰個位置啦，咁就上到嚟呢個位。咁所以有時啲風景嘅嘢咧，真係要上少少咧，睇先會再靚啲啊。咁所以就大家辛苦啲行嗰段斜路上嚟，就係為咗睇呢個咁靚嘅景色。我見到前面咧已經係嗰個響日台啦，好靚，俾大家睇睇先。見到前面嗰個位置喺正前方嗰個六角形嘅響日台，真係居高臨下。咁啊，行前多少少先。好啦，終於都到啦，上埋呢度少少嘅樓梯級，就到咗呢個勁靚嘅亭啊！咁有副對聯添。咁啊，響日台終於都到啦，仲要冇人嘅，超好啊！睇下。係環山啦、環湖啦，呢個景觀270啦。如果唔計後邊嗰座山嘅話，勁靚。雖然有霧啦，但係仙境 feel。咁前面呢個位可能就係話似呢個小型版嘅千島湖啦，少少啦。咁啊冇咁多島嘅。咁啊前邊咧，正前面呢個位置啦，見到有啲人喺度露營咧。就係頭先我哋去影呢個水浸8000層嗰度嚟嘅，咁喺嗰個位原來都可以望到嚟呢度。頭先下低就冇特別向上望。咁再過右手邊嗰度咧，就係話大草地好靚好詩意嗰個位置。咁我哋成件事就係由左手邊啦，一路咁樣咧跨咗過嚟呢個位置，再上咗少少山咧，就上到嚟呢個響日台啊！呢個位置超級值得大家嚟啊，係一定要嚟啊！即係你行得城門水塘嘅話咧，真係唔好錯過呢個咁靚嘅環境咯。OK， 喺響日台影完相啦，就可以喺嗰個台嗰個牌左手邊啦。呢度有條路咧，係可以落翻去咧，駁翻橫塘嗰條衛奕信徑嘅，就唔使行回頭路嘅。
咁啊，呢度落去嘅景觀都係勁靚，望住呢一個小型板千島湖啦。即係如果你覺得係嘅話，就呢個城門水塘咧，咁就繼續落翻去。咁佢唔使呢一個回頭路咧，係非常之好嘅呢個設計。如果唔係，你就要行翻去頭先原本嗰條路啦，然之後再落翻去咧，先可以接得翻嘅。咁啊，呢個位落到去咧，就會接翻頭先嗰個緩跑徑同埋石屎路分叉嘅嗰段衛奕信徑啦。咁咧落翻去就可以繼續橫埋另一半嘅塘啦。咁啊，出翻去嘅位置咧就會係主壩嗰邊啦。咁啊，呢度繼續落樓梯先。落樓梯落到嚟之後啦，咁啊兩邊路，咁啊要去左手邊咧，就係呢一個城門水塘主壩嘅方向啦。咁啊一路落嚟都係一種泥沙路啦，就唔會特別跣，唔會特別斜啦，因為都係啲衛奕信徑鋪設得好好嘅路嚟嘅。咁啊側邊就係呢一個城門水塘嘅呢個環塘嘅路徑啦。咁我哋一路咁樣環繞住而家呢個位置咧，咁就會出得翻去主壩啦。頭先聽到人好大聲、好大嗌啊，咁咪以為喺呢個咁嘅峽谷嗌冇人聽到啊，超應聲，唔知邊個位置啊，好靚啊！今日呢個就算有霧嘅城門水塘都。咁行住靚路又可以傾下偈啦。我唔知大家對於城門水塘有幾認識啦，因為以前咧，我係阿嫲湊大嘅，咁啊都係住依頭附近啦。咁你知咧，老人家就好鬼中意去呢啲咁嘅水塘咧晨運啊，識啲 friend 啊，打牙鉸啊咁樣樣啦。咁我由細到大就覺得城門水塘係嗰啲好悶嘅地方，就係啲咧一堆老人家齊齊做早操嗰啲咁嘅地方嚟嘅啫。一直到其實我諗好大個我都覺得城門水塘係嗰啲好悶啊，冇嘢做啊。係啲老人家先會去嘅地方，咁啊，所以其實今次係我正正式式因為知道個響日台咧而嚟嘅第一次嘅城門水塘。因為之前嚟嘅城門水塘啦，都係行去即係下城門啊，或者主壩或者上呢個孖子徑啊、針草啊嗰啲咁嘅位置啦，好少會真係咁樣的起心肝去做一個環塘。咁啊，我哋今次因為呢個響日台咧嚟到啦，終於打破咗我咁多年嚟嘅印象，認為城門水塘係嗰啲好悶嘅地方。結果係好靚嘅呢個地方，即係嗰個水塘景係無論你去過幾多水塘都好啦，每個水塘個景都係唔一樣。即係城門水塘就俾好多群山圍繞住啦，而加上嗰個響日台係真係令到件事加好多分。咁啊，所以我非常建議嚟過又好，未嚟過又好，都因為個響日台咧，可以再嚟多次，咁啊可以拯救更多。因為我呢啲俾長輩呢個累到咁多年嚟，都覺得城門水塘係好悶嘅地方嘅人咧，可以得以拯救啦，可以重新欣賞下呢個咁靚嘅風景啊！咁啊，我唔知大家對於城門水塘係咪都係咁嘅了解啦？咁啊，因為一路其實由細到大都係咁聽呢個名啊，咁應該係咁多個水塘入邊咧最被提名嘅呢個水塘嚟噶啦。咁可能都係僅次於呢個萬宜水庫嗰啲啦。咁啊，應該係人都聽過城門水塘呢個名。咁啊，有幾多個人嚟過就唔知啦。有幾多個人真係會做環塘更加唔知。因為好多人應該都淨係會一心就淨係攻去主壩嗰邊咧，就睇嗰個壩嗰邊嘅位置啦。咁啊，行呢啲半塘徑嘅就少之更少添啊。咁啊，或者可能我唔知啫，應該好多人會去。咁但係我身邊嘅即係知道嘅都未必會話去咁樣咯。因為我都問過好多人話，不如一齊去行城門水塘啊！有個新嘅亭好靚啊！全部人嘅反應都係勁冷淡。咁啊，我希望透過呢個影片啦，話俾大家知咧，城門水塘真係唔係大家嗰種刻板印象覺得冇嘢睇啦、好悶啦、老人家晨運先去嘅地方咯，都係非常之靚啦。可以感受大自然嘅一條好路線嚟嘅。我哋而家繼續一路咯，沿住呢個半塘嘅緩跑徑咧，咁就繼續出去啦。行到呢個位置啦，咁有條橋，有條間嘅。咁啊，再前邊咧見到有呢一個樓梯級咧，就可以上翻去呢個石屎路段城門林道嘅。咁如果係繼續行呢啲環塘嘅泥沙路嘅話咧，就可以轉右啦。落翻呢個衛奕信徑，咁啊繼續咧行呢條環塘嘅路線，出翻去主壩。咁啊，其實呢一條話就話唔係啲嗰
嗰啲石屎路段啦。咁但係其實都好舒服嘅，冇乜太大嘅高低起伏啊。沿途都係圍繞住有啲樹蔭啦。咁啊，亦都個泥路方面又唔係話太過難行嗰啲啦。咁所以又唔使一定下下都要行翻呢個石屎路嘅。咁我相信呢個位置，就算小朋友啊、老人家咧，都應該可以處理得到啊。咁啊，亦都更加靠近大自然些少啦。咁我都建議大家咧可以行翻呢條衛奕信徑橫塘出翻去嘅。咁啊，個人選擇啦。如果想行翻馬路路段咧，喺頭先個位置上翻去就得噶啦。大家出翻嚟嘅位置都係一樣嘅啫。啊，呢個位置好靚啊嚇，有埋繩，費事驚大家碌落去，勁靚，可以睇到整個水塘。前邊稍位置見到個大壩添啊。咁呢個位再行出去應該差唔多咧，就可以出翻去主壩嘅方向啦。好靚啊！呢段好似見到前面見到正前方山頂嗰個位置，就係我哋頭先獨享嘅響日台，怪唔得咁靚啦。佢都有啲山勢啊，喺嗰個位可以咁樣望落嚟。好，繼續出去先。OK 啦，行完衛奕信徑泥沙路段出翻嚟大壩嘅位置，呢個應該就係傳說中嗰個大漏斗啦。不過好明顯呢個水位就唔夠高啦，咁就未湧到入去。咁啊，不過都唔建議大家為咗要睇個湧入去而落晒大雨、打晒大風咁樣嚟嘅，都有啲危險。咁啊，就係呢個位置啦。咁啊，仍然都係見翻水塘嘅方向。咁啊，入唔到去嘅呢個大漏斗。呢個位置好似清楚少少，但係咁樣啦。如果係有水嘅話，呢度都應該幾澎湃。咁前邊就係嗰條大壩啦。好啦，呢條路線喺呢個位置又再做個總結啦。咁啊，呢條嘅城門水塘橫塘嘅徑啦，咁啊因為係嗰個響日台咧，而特登再行一次，咁係非常之靚啦，好值得大家咧花少少時間啦嚟呢一邊咧去遊覽一下咁靚嘅地方啊！咁啊，又可以見到大壩啦，又可以見到呢一個群山嘅氣勢，同埋都係一條合家歡路線啦，唔算話太過難可以去到嘅路線，咁都好建議大家咧咁啊去嚟呢條路線嘅。咁而家嘅路段啦，喺呢一個主壩轉右手邊咧，咁都係會行翻呢一啲石屎嘅馬路咧，落翻去頭先搭車上嚟嗰個位置嘅。咁啊，今日嘅路線全程大概係8點幾 km 左右啦。喺響日台落咗山，駁翻衛奕信徑，出到去主壩咧，大概係3 km 左右。咁就俾少少個資訊大家參考下啦。大概嚟到呢個位置啦，用咗2個零鐘嘅時間。咁啊，唔係一啲好難可以去到嘅路段啦。雖然話可能8點幾 K 啊，咁但係因為佢嗰個路況都相對係平坦啦、舒服啦，咁啊唔算話用太多嘅即係呢一個好攰啊、好辛苦啊咁先可以完成呢8 K。咁啊，一路都係圍繞住呢個咁靚嘅城門水塘去環繞一周嘅啫。咁係啦，呢條路線好建議大家嚟嘅，唔係啲太難嘅路線，但係嗰個風景值啦，尤其是喺響日台嗰邊啦，都係非常之靚。咁啊，希望大家今日呢條路線會中意啦。咁中意我嘅片呢，記得要 like 同埋 share 啦。咁啊，最好呢就訂閱埋我嘅 channel 啦。咁我哋下一條片啦，山上面呢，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